惠山秘嚟啊！點啊？耶！咩血壓都冇晒啦，咩血壓都冇晒啦，醒啦！得，啲血壓即刻正常翻啦。咩啊？真係俾佢講咗啊！赤鱲 B 喎，唔係啊！你嗰啲咁嘅赤鱲 B 係嘛？還是雞魚咧？雞魚又好啲喎。噏嗰樣做嗰樣，喂，養得佢有10斤8斤先啦。我幫佢打過啦，我笨咋？就梗係。今日出嚟玩艇佛有度好，救生水，細條都好緊張。點話好緊張？個水滴晒汗咁樣樣。哦，收條石狗公都有排收啊，真係。放打咗你好多鑊噶咯喎，已經。冇啊，睇唔到啊。你攞流激兜啊？嚇？落手得啦！魚仔一個5、6斤落手兜啦！你係扮閪仔，走神嘅大佬人哋有2、3斤吧。好，大佬哥好嘢！哇，你要勾住個嘴就係陰公，勾住個嘴皮啫。仔嚇，咪咯，慘唔慘啊？而家呢邊先嗌魚仔啊！
師傅，你食唔到我留尾㗎啦，死咗條心佢啦。咩叫冇啊？叫有魚啊！你理得我啊？嚟啊！連都不用，這個痛啊！正嘴啊，講少啊！喂，還有大辣哦！喂，大哥，屌你臭晒啦，口咩啊？喐㗎！收！好，得，左邊右邊。嚟，慢啲。慢啲。大佬，我去！咩使釣㗎？魚嘅嘢。我話我見到先喎，見到就我條嘢唔係，我你係得你啊！望啦，係咪我嗰條嚟啊？阿臭嘅就係我，我嘅。哦，呢條大條。呢條使閪釣啊！真係傻閪，你睇下我啊！一條。當佢都死啊！屌，見過你頭先條啊！屌，度下先知。係喎，喐㗎喎。話喐㗎啦，你又話臭嘅。唉，屌咁樣，我釣嗰啲全部都咁標準嘅。你見我都目無表情，起身都唔起，泵魚都唔泵啊！都叫你阿爺嚟見我。雞都好啊，你真係做下雞先人啦。都佢跳落海，屌你！突然間又話好細條嘅，好細條嘅。唔係啊，跌咗落去嘅話，我保證呢條片有流量啊，絕對多人睇啊。呢條真係雞一條，唔係假雞，真雞啊！雞都會扯人落海㗎，你小心啊！嗯，餓咩啫？你要去釣魚啊？屌你媽啲魚認人㗎，我養㗎咯，寫咗我名啊！魚啦！難喎！咁閪大條黃雞嘅，雞咯月釘公咁閪大條嘅，我唔信。兩包啦。大啲少嘅，想唔想玩？俾你玩下。唔使。話女啊，唔見你益我。我都想玩啊！你真係。喂，生講㗎咋，你唔係我講㗎。喂，哇！呢啲白白嘛，嚇走晒你，又話嚇走晒你啲魚。啊，你老味啊，骨頭又嚟，我未話你好嚇走晒啲臘啊！嗱，知咩正口啊？嗱，呢啲咪叫正口咯，成擺領啊！你就教你招啊？點啊？講嚟聽下。真係犀利，大佬哥一教就中啦！果然犀利啊！話如果大啲，即刻中啦！屌佢，我哋揾哇！成支個搶來哇，又5斤，又整條車攬上嚟我同你講，屌我真係打你一身啊！屌，係你釣到嘅啫喎，冇人釣到嘅喎。佢係咁叫佢阿爺阿嫲嚟㗎啦。點啊先？今日又難分高下喎嚇。小船竿咧就釣數量，係冇錯。你個佛仔咧就釣大 size，係啦，調轉咗咁樣樣喎，好似講法完全調轉嘅係咪？你應該佛仔釣多啲啊，船竿強啲釣條大㗎嘛。啊，結果調轉晒，啊小船就釣數量，啊佛仔又釣體型大嘅，嗱冇用啊，不過冇用，都唔夠有一個叫做不勞而獲嘅，揸2支竿都仲要輸俾個揸撈機嘅。係啦，啊筆下又筆到條最大嘅添，唉，因為你驚唔驚佢？點啊師兄，不勞而獲啊！
你不勞而獲啊！我用眼都吊贏你啊！係用佢用我隻嗌條魚都上嚟啦，佢用隻係嘛眼咩眼啊？請問第三好多隻眼喎。死咗條魚。好啦，今日咧我哋喺呢個貴山嘅釣行咧就黃昏啦，我哋結束啦，咁啊準備一陣間坐9點船咧就翻香洲，係咁啊冇錯，下鋪天氣再下好回分解。再出嚟再 P 幾個，好，屌唔準呢個大撈機。係呢個唔俾大撈機啊！好，下回分解。耶！嗱，我哋出嚟艇釣咧，其實70%-80%咧，你釣唔釣到魚咧，就唔關個釣手事嘅，關個船家事嘅啫。所以第一件事咧，記得要係一個好嘅船家。第二件事咧，就記得請佢飲足夠嘅酒，或者介紹個女朋友俾佢識。冇錯，咁你會爆傷噶啦。而且今鋪咧，我哋係點講咧？雙船長係啦，哇！今日天王咁大面啦，俾足面㗎啦，係咪先啊？兩個船長，玩耶！大佬交老虎仔啊！雙船長啊，巴閉我哋㗎啦。好，咁你。